今日係2025年6月12日，唔好意思，個市跌咗，我着咗紅衫。標準普爾500指數6月11號收盤622.24，跌咗0.27%。最新科技股新聞：一、深入分析微軟同軟件行業嘅競爭對手微軟 MSFT 係今時今日嘅快速同競爭激烈嘅商業世界，投資者同行業追隨者進行全面嘅公司評估係至關重要。喺呢篇文章入邊，我哋會深入探討一個廣泛嘅行業比較，評估微軟 MSFT 同佢喺嘅主要競爭對手。二、AIM 免疫科技宣布1比100反向股票分割。佛羅里達州奧卡拉2025年6月11號，環球新聞網 AMI 免疫科技公司 AMI 或公司今日宣布以1比100嘅比例將佢嘅股份進行逆向股票分割。逆向股票分割，三不如即刻買50%分割 Costco 同埋沃爾瑪定係美元通用同美元樹。喺2024年達到多年低位之後，美元通用 DG 同美元樹 DLTR 喺2025年上演緊史詩式嘅復甦。四 Alpha 液體終端首次推出 Chat Analyst AI 作為加密貨幣、外匯、股票嘅金融研究代理。Chat Analyst 嘅目標係尋求快速同上下文感知嘅洞察力，而唔需要傳統研究平台嘅複雜性嘅用戶。人工智能代理進入咗一個越嚟越多嘅金融合作夥伴市場，佢哋嘅目標係自動化、去中心化同傳統資產嘅分析，準備好將市場嘅復出變成。五，如果我只可以擁有一隻量子計算股票，呢個就係佢。量子計算股票喺過去6個月都幾波動。最新國際新聞：一 CJ4Dplex 美洲公司任命 Paul H. Kim 做 COO 獨家。韓國電影科技公司 CJ4Dplex 係 ScreenX 同 4DX 高級大格式禮堂嘅背後，佢已經任命咗 Paul H. Kim 做佢喺美洲嘅分公司嘅首席營運官 COO。呢個係佢喺洛杉磯擔任內容同製作高級副總裁之後嘅事。二 Netflix 嘅科幻浪漫小說《我哋嘅時代》打破咗時間旅行電影嘅規則，由閃電俠到復仇者聯盟、終局之戰，再到2002年嘅時間機器。時間旅行電影通常會跟隨角色，希望透過調整過去嘅某啲事件嚟防止現時嘅個人悲劇或者更大嘅災難。而家喺 Netflix 串流播放嘅甜蜜搞笑嘅《我哋嘅時代》打破咗呢一個模式，將佢嘅角色送到未來同集中注意力。三格雷解剖學嘅 Chris Carmack 差啲被收費道路騙局 Mark 新嘅 McAfee AI 工具幫助偵測騙局。新民間廣播期刊新民間廣播芝加哥 WLS 騙徒越嚟越聰明，而家用緊人工智能。呢篇文章格雷解剖學嘅克里斯卡馬克差啲被收費道路騙局呃過。新嘅麥卡菲人工智能工具幫助偵測騙局，首次出現喺新民間廣播日報。四中國喺美國有秘密警察，呢位國會議員試圖阻止佢。喺2024年12月，60歲嘅曼哈頓居民陳金平承認為中國公共部開設同經營一個秘密嘅中國警察局，閱讀傳聞貼指中國喺美國有秘密警察。呢位國會議員試圖阻止佢，首先出現喺每日信號。五移民酒店可能會再營運4年，令納稅人損失47億英鎊。儘管里夫斯承諾關閉佢哋，新民間期刊新民間廣播雷夫斯今日引發憤怒，因為佢只係發誓要終止移民酒店。呢篇文章移民酒店可能會再營運4年，令納稅人損失47億英鎊。儘管里夫斯承諾關閉佢哋，但係佢哋首次出現喺互聯網新聞日報上面。新聞報道到呢度，多謝大家收睇，下次再見。